今日咧最主要係 demo 咧點樣可以將一個 NAS 咧喺 Internet 嘅世界裏邊咧 access 到嘅。咁啊，首先咧要做咗第一個 configuration 先，就係咧我哋嘅 router。咁 router 呢度咧要做少少嘢嘅。首先我哋用 browser 咧去翻我哋嘅router 嘅 main page 度先啦。咁又入翻嘅 login name password 啦。咁跟住我哋咧下一樣嘢咧，我哋咧就要睇翻咧，就係而家咧嗰個Internet 嗰個 setting 先，尤其是 Internet 嗰個 address 啦。咁我哋咧可以去 status 嗰度睇翻嘅。咁咧正常咧，而家咧個 setting 裏邊咧應該冇任何 IP address， 原因咧就係我哋完全係未連接咧任何嘅WAN 嘅。咁所以我哋咧首先要將WAN 嗰 port 咧連接翻去 Internet 先。咁我哋睇翻隻 router 啦。的而且確咧，我哋咧喺呢度咧個 WAN 咧係未連接嘅。咁我哋首先用翻 UTP 搭咗先啦。咁跟住咧就再連接翻個 WAN port。連接翻啦。咁正常咧，而家呢一刻咧應該攞到個 IP address 嘅。咁我哋咧試一試睇下攞唔攞到啦。我哋揀 Value。咁咧而家攞到啦，攞到 IP address 係 192.168.9.157。咁而我哋而家呢部機用緊嘅咧，就係 192.168.1.7， 所以係完全兩個唔同 level 嘅，一個係 1.7， 一個咧就係用緊 9.157 嘅。咁所以好明顯咧，而家咧我哋搭咗個 internet 嘅咧就應該係 9.157。我哋而家咧會透過咧呢一隻 router 嘅 IP address 係 192.168.1.1 去幫助我哋咧連接去呢一個嘅Internet IP 度啊，就係 192.168.9.157。好啦，跟住嚟咧，我哋咧就要將隻 NAS 咧就連接出街啦。咁啊點連接咧？咁我哋咧會介紹另一樣嘢，就叫 DM reset。咁 DM reset 咧就會喺呢一度咧去揀到嘅，就係喺 Application and Gaming 裏邊咧有一個叫 DM reset 嘅。DM reset 咧全名叫 Delimited Zone， 咁即係話咧佢喺任何一個 IP address 咧，只要喺呢度 set up 咗做即係 Delimited Zone 咧，咁就其實咧出邊嘅 Internet 嘅所有嘅 client 嘅電腦咧都可以 access 到啦。咁所以我哋咧會喺呢一度 enable 咗先，跟住咧我哋就打個 IP address， 而我哋個NAS 咧個 IP address 咧就係 192.168.1.12， 咁所以我哋打喺度 192.168.1.12 啦 ，save。咁咧正常咧而家咧已經係將嗰個嘅 NAS 咧放咗出去Delimited Zone 裏邊啦。咁而引致到咧出邊嘅任何一部電腦咧都可以 access 到咧呢一部嘅 NAS 噶啦。咁想知係咪咧？咁我哋去翻隔離先。咁我哋呢一部電腦咧，其實就出咗街啦。咁我哋睇下佢個 IP address 先。咁佢嘅 IP address 咧就係 192.168.9.158 啦。咁咧，如果你仲記得咧，頭先嗰個嘅 Internet address 咧就係 9.157 嚇。咁呢個咧係 9.158。咁同VIP 咧好接近嘅，咁即係話咧，你當呢部機咧都係喺 Internet 世界裏邊嘅其中一部電腦啦。好啦，跟住咧，咁就打 slash 啦，咁就 192.168.9.157 slash 多次，咁咧佢就要你打 username 啦，同埋 password。咁我預先咧就已經起咗喺 NAS 嗰度咧起咗個 FTP 嘅 folder 啦，就係 test 啦。
咁入到去之後咧，見到咧就係可以 access 到啲 folder 嘅。咁我哋亦都可以放嘢落去。copy 啊，咁跟住咧我哋可以放嘢入去啦。OK， 咁放咗噶啦。所以咧而家咧就好似我哋可以喺街外 access 到個 NAS 個情況。咁當然啦，我亦都可以喺個 NAS 嗰度咧去 control 佢嗰個嘅 permission 啦，即係 file permission 啊，使到佢咧可能只係得 read only 啦嗰啲咁。咁當然咧，我哋咧可以試下咧 disable 咗佢，睇下個結果點樣。我哋咧試下咧喺 Delimited Zone 裏邊咧 disable 咗呢個 IP address 啦 ，apply 咗先。咁咧跟住咧，我哋咧就試下咧可唔可以入翻去嗰個 share folder 度啦。咁你見到咧而家就出現咗漏斗啦，咁即係話咧應該去唔到噶啦。咁你見到咧佢最終咧就係揾唔翻個 server 啦已經，因為我哋已經將頭先嗰個 192.168.1.12 嗰個嘅 IP address 喺 Delimited Zone 裏邊咧移除咗，咁所以咧就去唔到啦。